咁咧呢個部分咧係咧講到咧，即係咧教導受難嘅罪事嚇。咁咧係點樣樣觸動我哋嘅心靈咧？咁而嗰個嘅教學嘅焦點咧係着重咧就係個進入耶穌，幫助學生進入耶穌受難嘅痛苦嘅裏邊。教導咧唔係只係一件嘅事件，教導咧係要明白呢個十字架所帶嚟嗰個嘅意義嚇。即係咧呢個嘅受難咧，唔係話要去分析啊依樣嗰樣，而係話明白耶穌基督嘅受難係對我嚟講嗰個生命嘅意義。咁咧就十字架係一個君王嘅登基嚇。唔係即係喺France 同埋咧Brighton 嗰度咧，佢哋所講就唔係一個犧牲，而係一個嘅得勝嚇。因為喺馬太福音都記載話，這是猶太人的王耶穌哦。咁荊棘係嗰個冠冕，係一個嘅象徵受苦嘅君王嚇。而嗰個問題導向就話到點解呢個王會為咗仇敵而死咧嚇？而之後耶穌喺佢十字架裏邊，佢話即係求神寬恕佢哋嚇，佢哋唔知道佢哋做緊咩嘢。咁第二點就話到咧，耶穌嘅自願同埋順服咧，就係耶穌不是被動受難嘅，而是主動嘅順服。咁所以咧，其實咧，耶穌當佢宣告完之後，話俾啲門徒聽，我要去被釘死嘅時候咧，佢係每一步行近耶路撒冷嘅時候咧，佢係主動嘅順服。佢可以行慢啲，佢可以咧，即係停留，係嘛？然而咧，佢係咧每一步都係主動嘅嚟到行近一個咧順服神旨意嗰條路嗰度。咁喺西馬利園裏邊嚟講咧，都好明顯就話到咧，佢去到最後嗰個嘅時刻，佢話不要照我嘅意思，只要照你嘅意思嚇。咁有時咧，所以其實有時你係好矛盾就話到，如果你將耶穌基督嘅神性同埋人性咧，又一時人性一時神性嘅話咧，咁有時就好難去理解。因為我自己係覺得，即係如果你耶穌基督掛喺十字架裏邊咧，有絲毫嘅神力嘅話咧，哇！咁佢可能咧流血咧就即係有流，不過痛得少啲嚇，即係做場戲俾大家睇咁嚇。其實我自己嘅 preference 咧就喺度咧，我要當耶穌基督係完完全全嘅神，完完全嘅人啊 sorry， 佢係真真正正咧同我哋一模一樣，係 identify 我哋嘅，而佢受嘅痛苦咧係完完全全係人每一個人必然會受到嘅痛苦。咁以至到佢依個嘅救恩係真真實實係以一個嘅無罪嘅羔羊嚟到代替為萬人而死。咁咧，所以佢去到嚟啊，彼得再拔刀相助啦嚇，即係拔刀嚟到對立啦嚇。咁都可以明白到咧，就話到彼得就算到嗰個時刻都未明耶穌基督佢嘅意思嚇。而嗰個問題嘅導向就話到咧，乜嘢叫做係真正嘅勇氣咧？你真正嘅勇氣係咪即係話喺嗰陣時間攞把刀仔出嚟咧嚟到搞對抗啦？定係話你真正嘅勇氣去面對神俾你嗰個嘅旨意，就係面對嗰個死亡咧？咁咧就第三就話到咧，唔係理性嘅理解啊，而係一個感情嘅牽動嚇。咁即係可能耶穌基督佢自己都未真係好 resolve 到喎。你睇翻就話到，即係佢已經好緊張啦，係咪啊？然之後咧，佢話：哎呀，唔好照我意思，係照你嘅意思。而呢個佢嘅意思，即係佢有佢自己意思啦，係嘛？點解有兩個意思喺度咧？而係照神嘅意思咧？而係佢嗰個情感牽動佢，要讓佢去順服，係咪？按照人嘅意思咧，佢就唔想去死噶啦，係嘛？咁所以用呢一個故事靜物聖餐呢個方式咧，幫助我哋咧係代入呢個嘅情景。咁而嗰個問題就係到呢個故事係點樣應該會觸動到大家？OK， 點樣要觸動到大家？所以其實喺個嘅主日學好成咧，個 storytelling 係好緊要嘅。你點樣能夠將一個嘅情景能夠好透徹地，咁我去以色列嘅時候咧，我都一定會去㗎啦，就係嗰個十四個站嘅苦路嚇。咁我好感恩就係我哋嗰個導遊咧係講廣東話啦，而佢能夠將呢條苦路能夠咧就描述得好好，讓我哋一路行嘅呢條苦路嘅時間咧，一路真係好似跟隨耶穌基督。每行一步嘅時候咧，你會想像得到，每行一步嘅時候你就越近嗰個嘅髑髏地，掛喺嗰個十字架嗰度，就會被喺嗰度掛死。而
而嗰種嘅羞辱個個都睇住，係咪啊？咁啊，即係其實係一個好大好大嘅壓力同埋挑戰嚇。咁所以如果你能夠咧喺呢啲咁嘅情景裏邊，你能夠有一個好嘅故事，而能夠觸動到你班個學生咧，呢個係一個好嘅即係教學嘅方法，就係結合信仰同埋實踐啦。就話到原來我哋呢啲咁嘅禮儀咧，喺一個嘅真實嘅情況裏邊咧，而讓我哋係學習去真真正正嘅去感受到。咁點樣每日都保持對耶穌受難有嗰個嘅感覺咧？就話到耶穌受難嘅故事咧，係我哋已經聽過好多次啦。但係點解唔會被觸動咧？關鍵係唔係嗰個故事本身，而係我哋嘅生命節奏同埋我哋嘅心靈嘅習慣咧，同埋教會嘅生活咧，係缺少咗讓十字架進入我哋嘅內心嘅空間同埋方式。咁所以咧，就呢度咧，我就有7個嘅方法啦，去提議出嚟咧，就點樣嘅嚟到可以幫助我哋嘅。咁第一就係活出十字架為營嘅生命啦嚇，咁就係天天背起自己十字架來跟隨佢。咁喺我哋平時喺人際嘅衝突嘅裏邊啦，我哋去選擇去寬恕，而唔係去報復。其實學習寬恕咧，真係一種嘅操練嚟嘅。你願意寬恕，即係人哋都唔 appreciate 你，係嘛？咁你又覺得，哎呀，即係我唔寬恕咯咁嚇。其實寬恕都係一種嘅學問。你點樣喺個寬恕之中，讓大家都明白到嗰個衝突嗰個核心，然之後點樣喺個衝突嘅裏邊咧，能夠咧升華出嚟，讓呢個嘅關係能夠有嗰個嘅和諧咧嚇。咁喺權力嘅爭奪之中咧，能夠選擇謙卑而非控制嚇。咁喺苦難之中學習順服而非抱怨嚇。咁喺呢啲咁嘅人生嘅個過程之中咧，你能夠同主耶穌基督能夠有嗰種嘅共鳴咯嚇，嚟到即係喺啲咁嘅位裏邊咧，你將你嘅生命交託俾愛你嘅主嚇。當你活出十字架嘅時候咧，就從內在重新經歷受難嗰個真實。咁真係嘅喎，有時你喺公司度食死貓啊，或者俾人鬧啊，或者即係有時即係有好多嘅即係啲政治嘅嘢啊、假動作啊，咁你自己咧受罪嘅時候咧，你係點樣嘅嚟到去回應啦嚇？呢個咧其實正正耶穌喺嗰陣時間有好多人跟佢，但係咧都唔係話有同一個純全嗰個嘅動機㗎嚇。咁第二點就係默想耶穌嘅苦路同埋最後嘅話語，就話到你要思想那忍受罪人頂撞的即係以致我哋唔好灰心因為耶穌基督佢曾經喺呢個世上邊咧，佢將佢嘅生命貢獻出嚟，有病嘅我醫病有附鬼嘅我趕鬼，係咪？人有需要嘅我俾佢個安慰嘅言語，我俾佢即係屬神屬天嘅教導。然而呢班人真係唔要得，係嘛？就覺得耶穌嘅存在係佢哋嘅威脅，要將佢哋整死嚇。咁所以即係人就係一種咁嘅動物嘅時間咧，即係讓我哋去仰望我哋為我哋信心創始成終嘅基督啦嚇。咁咧就用神操啦，或者 Lectio Divina 嚟到去默想馬太福音呢段嘅時間嚇。咁咧就默想耶穌七言啦。咁呢個係都好幫助㗎，係實質上真係我都好，即係有時我都中意嘅。咁默想客西馬尼嘅掙扎啦，同埋十字架嗰種嘅寂寞。咁即係所以其實呢啲咁嘅默想咧，其實咧都會帶動咗你嘅情感嘅讓你咧即係有時你忙得滯咧，你根本就冇時間去發揮或者去發泄你嗰種嘅情緒嘅。你知直頭咧就suppress 咗佢。咁你即係你最主要咧就把將件事咧就完成咗就算啦咁嚇。咁所以咧我哋喺個情感上邊咧，其實可能咧因為咁嘅緣故咧就比較麻木。咁透過聖餐咧重新經歷嘅十字架啦嚇。咁我唔知道大家領聖餐嘅時候咧，你係咪即係有時我都會真係刻意地咧即係安靜思想翻我自己嘅行為啦，思想翻即係其實神嘅恩典我係何等人想當年我都係一個無名小子然而咧神喺一個生命裏邊咧，即係俾我哋好多嘅資彩俾我好多嘅祝福咁然而咧即係翻到嚟嘅時候，我就知道咧神就係為我捨己又係讓我能夠有呢個新嘅生命
即係將聖餐視為靈命更新嘅門檻。咁所以呢個咧個禮儀咧，其實唔係真係單單嘅禮儀，而係有一個位，讓我哋即係作為一個信徒群體一齊嘅嚟到去再紀念嚇。喺領受餅同埋杯之前，靜默自省認罪，諗一諗佢嘅身體係為我破碎聖餐係十字架進入當下生活嘅時刻咁呢啲咧係好緊要將受難與自己嘅傷痛結連，與基督一同受苦咁其實係好係如果你人生裏邊你冇乜嘅苦難嘅話咧，其實即係你感謝主啦。但問題當你有苦難嘅時候咧，你都要感謝主，因為我哋嘅主曾經憂患佢將自己嘅受苦咧就轉化為禱告。主即係你明白喺嗰個時刻，我個心真係好痛為咗某一個事情即係我俾人好大嘅，人哋對我有好大嘅誤解對我有好多嘅排擠或者咧係我付出一片真心，結果咧就俾人咧當做咧即係垃圾咁撇埋一邊咁有好多呢啲咁嘅情感咧，其實我哋嘅基督曾經憂患咁咧而將呢個咁而你能夠咧可以直頭同你嘅主講話，主你明白我，你知道我嘅痛苦你即係求你嚟到安慰我，求你即係與我嚟到一齊嘅嚟到去面對呢啲嘅事情咁你呢個嘅受難咧，其實咧係一個好好嘅 spiritual exercise 嚟嘅。見到世界苦難咧，參與基督嘅代求即係例如話，即係依家好多即係困難啦，其實我哋真係好幸福。咁需要有時間短宣好，或者係一啲嘅真係你點樣樣嘅讓你自己嗰個同世界嘅接觸咧，就唔係俾一啲即係富裕嘅世界環境嚟到咧蒙蔽咗我哋咁明白咧，佢唔係只係為咗我哋死，亦都為咗今日喺苦楚之中嘅你咧一齊嘅同行。你嘅痛咧，能讓你重新與耶穌基督嘅痛結連咁呢個係好奇妙嘅，係好奇妙嘅。咁都係咯，即係有時我喺一個 moment 嚟講咧，我都覺得即係我都埋怨神係神點解你即係啲嘢咁樣發生咁樣。咁經過一段嘅時間咧，就係耶穌佢都話。我都係咁嘅啫，我喺十字架上面我都問神點解你要離棄我？佢就伸出佢嗰個手裏面有個釘痕嘅手咁我就唔敢講，我就唔敢講即係 nothing 啦，係咪對於耶穌基督？咁然而咧，即係我就發覺到咧，就係因為咁嘅緣故咧，耶穌基督佢真係成為我哋嘅大祭司，佢體恤我哋嘅苦楚。咁你以不同嘅角度咧，重新述說受難嘅故事熟悉嘅故事咧，就唔需要熟悉嘅角度嚟到去講。咁所以咧，其實你可以試下用唔同嘅角度啦，例如話彼得、瑪利亞、巴拉巴、百夫長嘅角度嚟到去睇耶穌基督佢嗰個十字架。其實我之前我都有講過啦，你對尤其是福音嘅故事咧，你可以用唔同嘅角度。例如話撒該嘅故事，你可以用撒該嘅角度啦，可以用平時嗰啲嘅猶太人，即係嗰啲路人嘅角度啦。總言之，你用唔同嘅角度，你代入佢嗰種嘅角色嘅話咧，你能夠咧有更深嘅體驗。寫一個第一人稱嘅日記啦，或者一個嘅劇場扮演啦。咁所以我都知道咧，有啲嘅即係教會啦，都中意用話劇嘅。咁我以前都中學嘅時候我都有玩過話劇嘅。咁我覺得係好好，因為你喺嗰個角色代入嘅時候咧，你會盡量咧去想像一下嗰個角色喺呢個嘅場景裏邊，佢嘅感受係點樣樣，以至到你面上嗰個嘅表情你嘅行動成你能夠真係可以全然嘅能夠代入佢嗰種嘅感受，呢個係真係幫到我嘅。咁閱讀藝術性嘅重述啦，即係話詩歌啦、小説啦、繪畫啦。咁我唔知道咧有冇一啲嘅詩嚟話一啲嘅禱文啦，嚟話聖 Francis 嗰個禱文啦，或者有啲嘅好感人嘅禱文，你能夠真係可能即係可以為到幫到你嘅咁你講故事嘅突破理性，就進入一個想像同埋嗰個嘅感受嘅裏邊。咁第六咧就係培養悔改同埋認罪嘅習慣啦。他為我們的過犯受害咁定期向神認罪啦。記得不是他們的罪，而是我的罪咁就呢個其實都係好好嘅。有時以前我哋門訓啦都好鼓勵就係到咧我因為以前我係navigator 嘅，咁就有個叫即係
有個門訓嘅 program 裏邊咧，其實有一個部分就係話到 half day in prayer 嘅。咁你 half day in prayer 嘅時候咧，你其實咧你有個安靜嘅時間，你將你一啲好困擾着你嘅思緒裏邊嘅嘢咧，你寫低落張紙度。咁有一個方法咧，我費事唔想喺度詳細講，然而咧，你即係有一個咁嘅安靜嘅時間喺神面前，你要靜默嚟作一個反思，要認罪。而呢個認罪咧，其實唔係單係話喺神面前認罪，因為咧喺呢個嘅禱告之後咧，你有啲嘅行動嚟到去悔改嘅，你都會改變。你話呢排咧我好懶啊，即係冇心機咁嚇。咁你即係你祈完禱之後，或者呢個過程完咗之後，你有啲嘅行動嘅話，就喺度求神俾你力量咯。然之後點樣樣嘅有一個嘅改變嘅一個嘅生活嘅規律啦，something like that。咁所以呢個嘅一個安靜嘅喺神面前嘅悔罪悔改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嚇，就唔好逼到自己啲時間咧密雜雜，即係密質質嘅咁樣樣嚇，就搞到自己咧即係完全咧就冇一個思想嘅空間。咁認識自己嘅冷漠啦、自義啦、逃避啦、背叛啦，同彼得猶太有啲有何其相似嚇？而喺個禱告之中咧，就都係話係我將你釘喺十字架嘅上邊嚇。咁而即係其實係嘅。如果我唔即係去將呢個嘅無罪嘅羔羊成為我嘅祭品嘅話咧，我諗我都唔可以能夠有神嗰啲恩典嚇。所以真誠嘅認罪咧，讓你不再是旁觀者，係一個參與者。咁最後咧第七啦，咁實踐苦路嘅靈修下14站，就係我頭先所講嘅啦嚇。你喺耶路撒冷其實唔單止嘅，有啲嘅天主教嘅教堂咧，你入到去嘅時候咧，其實咧左邊七個圖像，右邊7個圖像咧，而呢啲圖像咧就係講到耶穌基督佢嗰個生平嘅。咁咧，即係每一個咧都係咧睇，即係 highlight 到耶穌基督嘅事蹟。咁咧，每一個嘅圖像，即係一個圖畫咧，你都可以有好多嘅默想嚇。咁啊，講到耶穌嘅被定罪啦，耶穌背十架，耶穌跌倒，耶穌被釘十字架嚇，被埋葬。每一個站咧都係重新去感受耶穌基督佢喺呢個嘅苦路嘅裏邊咧，佢點樣嘅堅忍嘅行到最後嗰一程啊。咁樣就呢個係一個嘅咩啦，所以你會睇得到咧，呢個咧係一個唔係理性嘅，而係你讓你嗰個感知咧個感性能夠真係甦醒翻出嚟嚇，係重新閱讀福音書啦受難嘅段落啦，發現一啲嘅新嘅亮光，而喺情感默想同埋靜默嘅裏邊咧就感受咁就身體啦，即係聖餐啦，你直頭係咁，所以有時一啲嘅或者係聖公會啦嚇，咁我啲天主教一定有啦嚇，佢哋一啲嘅退休嘅地方咧，其實係十分之好嘅，就喺度你去到嗰時咧，你 silent 一個 silent retreat 唔准傾偈，然之後你好安安靜靜嘅嚟到去行，有啲嘅祈禱山嚇，你行嗰條路一路行嘅時候咧，一路嘅安靜默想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操練。咁團契咧，一同敬拜同埋分享同埋習慣背十架生活嘅方式咁即係而讓受難咧係進入我哋嘅日常。咁咧呢度咧有個嘅我唔知大家有冇讀過咧大家有冇啊？舉個手指公俾我啦，啲大家手呢本書靜晒。咁咧就呢本書咧，其實咧就係咧我諗40年前都有啦，30-40年前啦。咁佢哋呢個藥咧，佢其實咧係一句嘅啫，好簡單嘅啫。而我將其中裏邊嗰3句咧嚟攞出嚟就係話咧：若我會從取笑別人中得到樂趣，若我會在談話或甚至思想中奚落他人，那我就還是絲毫不懂加略山的愛。咁所以呢啲好短嘅，你或者咧可能或者一個小組裏邊咧，揾一個弟兄或者姊妹讀一讀，讀完之後咧就靜一靜，讓大家可以安靜嘅嚟去思想翻。咁嚟跟住咧，然之後再讀一節啦。若我關心一個人，卻得不到對方的反應，以致不堪勞累而想逃避重擔，那我就還是絲毫不懂加略山的愛。
咁啊另一個啦嚇，若我可以輕易議論別人的短處和過失，又可以用輕鬆的態度談論別人的錯失，即使那只是一個小孩子的錯失，那我就還是絲毫不懂加略山的愛。咁所以其實咧，你要默想呢個嘅耶穌基督嘅受難咧，其實可以有好多個方法。咁咧另一個咧有一首詩歌咧，其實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 Remind Me Dear Lord。咁咧呢個係講到咧即係一首好古老嘅歌啦嚇。咁我就喺呢度咧就同大家嘅嚟到去分享一下。咁佢呢度詩歌裏邊佢講到就話到咧The things that I love and hold dear to my heart, they are borrowed， 即係冇嘢係屬我嘅，我哋塵歸塵，土歸土，係咪啊 ？Not mine at all。然而咧，神咧讓我哋呢個咁卑微、咁不配嘅生命裏邊咧，都加添咁多嘅色彩嚇。即係所以咧提醒我哋，即係話到咧即係我哋嘅主嚇，即係我哋都唔值得神佢點樣樣嘅嚟到為到我哋到釘死嚇。咁如果副歌嗰度講到咧，就係話到 roll back the curtain of memory now and then, show me where you brought me from and where I could have been。即係如果冇我哋嘅主嘅話咧，我都唔知我會去邊度嚇。咁然而咧，我哋人咧係好善忘，好善忘嚇，我都好善忘。有時咧，即係係啊，咁就所以求主真係幫助我哋，係主嘅憐憫，讓我哋能夠仍然嘅喺佢嘅愛嘅裏邊嚇。呢個係莫大嘅恩典啊！咁所以咧都即係希望啦，大家去帶呢個嘅呢一段嘅主日學嘅時候咧，都能夠真係能夠將呢種嘅情操啊，能夠咧即係能夠咧傳遞俾你嘅學生嚇，即係唔係一個嘅理性嚇。咁我諗就停喺呢一度啦。其實到最尾咧就係馬太福音嘅點樣樣嘅敘事嘅過程同埋表達啦。呢度咧就有幾條討論嘅問題啦，或者你點樣幫助你個學生咧進入耶穌嘅掙扎同埋順服？你喺教導嘅裏邊咧有邊啲嘅方法能夠觸動到學生嘅心靈？你點樣樣嘅喺教學之中咧能夠結連聖餐同埋悔改嘅操練嚇？咁所以咧，呢個咧其實唔係單單一種嘅理性，而係一種嘅生命嚇。而呢種耶穌佢嘅生命點樣樣藉著呢啲咁嘅禮儀，以致到我哋能夠同佢有嗰種嘅結連咧。而我哋係跟隨耶穌基督嘅蹤行嘅時候咧，耶穌點樣寬恕嘅咧？耶穌係點樣樣嘅嚟到有憐憫嘅咧？咁讓我哋真係去學習下我哋嘅主耶穌基督。